嗱，如果你經常性有便秘咧，有肚瀉咧呢種狀況咧，你係要留意嘅。食錯嘢啊，情緒嗰方面影響你啦。因為如果人咧當佢有鬱結啊，好唔開心啊，其實好多時個腸臟都會引起一啲狀況。便秘咧，其實我哋上次講過，因為你成日唔去廁所咧，身體嘅毒素冇辦法及時嘅排出去咧。正常嚟講，你食一餐咧就要去一次廁所嘅。有啲人咧係一日去一次，又或者一日去兩次，咁都係算係正常。但係如果兩三日都冇一次嘅，甚至乎有啲人咧係去成個禮拜都去唔到嘅咧，咁其實係真係好唔正常。咁你 check 下去睇下醫生下，究竟我哋食嘢係點樣去影響我哋嗰個腸道健康咧？嗱，你要睇下你食唔食得夠纖維啊，因為現代人咧好多時我哋都食唔夠蔬菜。跟住咧你就要留意下腸道嘅益生菌係咪夠？我哋腸道嘅益生菌係乜嘢狀況會減少咧？好多時係有抗生素喺我哋嘅身體裏邊。當然啦，醫生開俾你嘅抗生素你就一定要食啦嚇，因為你一定係可能有狀況、有炎症啊、有傷口啊。而家好多醫生當佢開抗生素嘅時候咧，佢都同樣會俾埋益生菌。人而家都意會到抗生素係會殺死腸道嘅益生菌，因為抗生素係唔會理好菌又好、壞菌又好，總之佢清一色就幫你清理晒。咁所以之後咧，你一定要補充翻益生菌喺腸道嗰度，咁先至健康。即係你唔好經任何嘅情況用過抗生素嘅時候，點解你都會益生菌係會少咗？因為我哋進食咧好多嘅動物、好多嘅魚類，而家嘅飼養方法咧都俾大量嘅抗生素作為飼料嘅喎嚇。咁而呢啲飼料去到佢哋嘅身體嗰度咧，如果佢代謝唔晒咧，咁亦都會隨住佢哋嘅糞便啊流到去河流啊，於是乎就污染咗啲水源。所以喺水裏邊咧都會揾到抗生素。食呢啲動物嘅時候，有啲部分你係唔可以食。魚嘅腹衣咧係唔可以食，因為咧佢哋都係含有大量嘅激素啊。咁啊家禽嘅屁股咧，即係我哋講雞尾啊、鴨尾啊、鵝尾啊嗰啲就唔好食，因為嗰度咧都會有好多淋巴腺。凡係淋巴腺集中嘅地方咧，都會有一啲嘅病菌啊，同埋病毒喺嗰度。嗰啲豬啊、牛啊增生嘅肉啊，通常喺頸嗰度嘅，唔會建議人咧食咩豬頸肉啊，都有好多即係淋巴嘅位置啦。家禽嘅頭部同頸部咧都係唔可以食嘅。打針嘅地方就係打喺個頸嘅耳仔嗰個側邊嗰度。有一隻嘢好幫助我哋嘅心臟嘅 CoQ10，就喺牛嘅心臟咧都揾到，即係牛啊、豬啊嘅內臟係揾到 CoQ10 豐富嘅。但係因為而家污染咗，都係唔好食啦嚇，都係用補充品咧就比較安全一啲。點解唔好食？我哋頭先講過，咁樣都會即係個抗生素喺我哋嘅身體裏，對你嘅腸臟咧，因為佢殺死我哋嘅益生菌啊嘛，腸道嘅益菌。嗱，而一啲害嘅菌咧，已經咧個抗性咧已經係去到非常之高，因為人咧用太多抗生素啊。有啲病菌咧，一般抗生素都殺唔死嘅，大腸桿菌、克雷伯氏肺炎菌啦嚇。金黃葡萄球菌啦嚇，肺炎鏈球菌啦嚇，咁就會引起皮膚啊、喉嚨感染啊、肺炎啊、腦膜炎啊、支氣管炎啊、結膜炎啊呢類咁嘅症狀。沙門氏菌咧就會引起腹瀉啦嚇，志河氏菌咧就係會引起腹瀉同埋痢疾嘅。益菌減少嘅時候，有以下好多呢啲咁嘅狀況：高血壓啦嚇，高血脂啦。高膽固醇、癌症我哋講過咧係大腸癌啦、乳腺癌啦呢類啦，咁啊肝病啦、痤瘡啦、啲皮膚老化啦、人體過早衰老啦、骨質疏鬆啦、鈣質流失啦、呢個尿道感染啦、細菌性嘅陰道炎啦、免疫力低啦、容易生病、風濕啦、過敏啦、便秘、腹瀉、痔瘡同埋糖尿病咧，都係同益生菌減少可能引致嘅。嗱，咁所以唔好睇小腸道健康呢個問題。如果你有肚瀉嘅成日便秘嘅，而佢間住咁樣嚟嘅咧，咁你要小心，真係要去 check 下個身體嚇。如果你淨係肚瀉嘅，咁你就要留意下你會唔會營養不良啦。因為成日肚瀉嘅人咧，就吸收維他命就好差嘅，對鐵同埋鈣咧係好容易吸收唔到，以致咧你缺乏呢兩樣維生素啦嚇。
咁但係便秘咧，你身體嘅毒素咧長期儲喺個腸胃裏邊咧，於是乎就影響你身體嘅狀況啦。咁所以大家要保持呢個腸道嘅健康，要留意下自己嘅膳食啦，亦都留意每次去完廁所都回頭望一望咁睇下有冇咩狀況，咁大家咧就係保持健康嘅身體。